最驚佢有3毛嘛。然後咧，我咁啱啱好喺度咧玩緊星光流線，突然有隻白鴿嚟來襲啊！而家人哋喺度講緊走啊！佢匿埋咗啊！唔知講唔講到啊？對唔住啊，把槍反光你睇唔到，唔好意思。咩嚟㗎？白鴿俾你好睇。白鴿飛嗰度啊！係啊，好啊！睇我幾可憐，我就諗住喺度玩緊。幾得意！真係慘，真係好得意。好愛啊，影低我知啊。我冇帶手機啊！唉，佢匿埋咗。係咯，跟住入去。要匿埋啊！佢唔俾人。我好驚啊！匿埋。我好驚啊！好可憐啊！我好可憐啊！哎呀，對唔住。好慘！嗱，我而家俾大家睇下我而家點樣。請大家睇下，請大家睇下。我看唔看到？看唔看到後面？剛才你按卡羅 care 喺度跳嚟跳去都幾辛苦。啊，好可憐啊！你去主人都冇幫佢換3次嘅啫。啊，好可憐啊我，連換衫都冇得換啊！我隻白鴿死啦！你逼咁樣等。等。喺食咩真係誒，1分鐘咋？係啊。可唔可以而家？燒魚夾好唔好啊？過咗幾秒啫，我而家幫你換咗佢啦，幫你換衫。唉，可唔可以而家先換咗啊？我換咗衫就話，我唔要出做練習服啊！我唔要出做練習服啊！我唔要出做練習服㗎。練習。而等一陣啊，幫佢拎500蚊過嚟買嘢。唔係，捐100蚊俾我。本正嚟我好咗想散俾你。耶！本正嚟咗雅致山得閒華麗撞牆啊！我而家整緊啊，佢哋講緊。啊！又匿埋咗啦。匿埋咗喎！哇，好可愛嘅。嗯，白鴿個頭。等我捉出嚟啊嘛！哇，好靚喎！係啊，我哇！出嚟！哦，走咗，係咪？未啊！行到嗰度，喐咗嗰度，行走。開門你點出啊？開門我出唔到喎。點算好啊？哦呀！我中啊！你中個字，我中啊！冇換衫啊！哇！好恐怖啊！有人想捉我，點解要捉個字？我捉啊！我捉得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哦，佢啲羽毛我想攞，有羽毛啊！有羽毛啊！我想攞塊翻去啊！我想攞塊翻去啊！啲羽毛啊！可唔可以攞塊翻去啲羽毛？啲羽毛可唔可以攞一塊啊？我可唔可以攞一塊？我好想要啊！攞有雀仔啊！我影低咗，有冇人？我影低啲羽毛，淨係影羽毛，好冇？好。Oh god！你好冇？羽毛啊！有隻雀仔入咗嚟啊！飛唔到啊！嗯。係行開。行開啦喂！走啦！你咁嘴白鴿有份嘅走 Oh 啦！ my god！想講走咗啦！哦，佢對翼啊！到啊！好可憐啊佢，嗰隻翼啊，咪對佢咁殘忍啦！嗰隻翼啊，佢哋傷咗啊，佢冇失去嗰啲羽毛啊，我哋跟住佢啦。好可憐咯！飛啊！識飛白鴿。放心，唔會喐。思密達。應該知。咩啊？啊，好可憐嘅雀仔。點解？唔使坐嗰度掛，同埋我識個仔，而家我拍緊片㗎，我拍緊啊！你知睇我真係會 set 住 YouTube 我冇啊，做 YouTuber。可憐，
佢定咗格。不因氣壓快，好正啊！好可愛啊！幫佢影咗張相。狂影喎，好可憐啊！我唔知佢而家企度想點啊。佢飛唔喐啊！有冇第二隻雀救佢？梗係冇，梗係冇，邊有啫？雀啊！你個 friend 咧？friend 咧？點知？我影咗2張。好可憐啊佢，好可憐。我都想俾你睇多少少啊！我屋企窗面嗰度有啊。我咪開始停拍啊！屋企窗點樣我就喺呢度啦。等佢 cap 就 cap 啦，唔 cap 我唔理啦。好可愛啊！好可愛啊！ cap 就算 cap 我唔 cap 就唔好理。我係要 cap。唉，就係咁啦，所以就係咁啦。白鴿，可憐我，拜拜。